各位老友記，你哋好啊！係咪大家都好鍾意人哋錫自己嘅呢？今日我哋都講下點樣去錫人哋，去愛人如己，學主嘅樣式顯愛心，實踐愛人如己。今日我哋一齊嚟講下一個好甜蜜嘅功課，就係愛人如己啦。呢個唔係好深奧嘅道理。其實就好似飲茶嘅時候咁咯，哇！見到啲嘢食咁好食，自然就會夾返件俾你隔離嗰一個咁樣，咁自然咯。咁樣究竟乜嘢係愛人如己呢？簡單啲嚟講，愛人如己就係愛人哋好似愛自己咁樣咯，用愛惜自己嗰個心一樣咁樣去愛惜珍惜你身邊嗰個人啦，唔係愛人多過愛自己喎。我哋呢唔係叫大家唔好理自己，淨係理人哋，因為神都要我哋好好咁照顧自己噶，神都好錫我哋自己噶。而呢一個亦都唔係淨係感覺咁簡單，唔係淨係心入邊覺得好掛住佢呀，心入邊覺得哎呀我真係好愛呢個人咁簡單噶喎，唔係淨係感覺，而係有實際行動嘅付出噶。愛人如己係一個關係嘅藝術。學習點樣將心比己啦，設身處地咁為人着想，係有行動嘅，係用行動嘅實踐噶，將內心嘅嗰份關懷化作具體嘅行動，用行動表達出嚟噶。好似馬可福音12章31節話，要愛人如己，所以愛人如己就係好似照顧自己咁樣。好似去愛自己咁樣，自然咁樣去照顧其他嘅人啊。好似呢，有時你隻腳痛，你咪會幫自己搽下油嘅，休息一下。愛人如己就係，當你見到隔離嗰個陳師奶或者張伯話隻腳痛喎，你都會自然咁樣關心佢，同佢講：喂，我屋企有隻油好靈強嘅喎，聽日拎過嚟俾你試下啦，幾好用噶。咁點解要愛人如己啊？點解神要我哋愛其他人好似愛自己咁樣呢？點解神咁想我哋愛其他人呢？點解神咁想我哋愛人如己呢？因為呢個係最重要嘅命令啊，亦都係基督徒嘅醒目記號嚟㗎。咁愛人如己有幾好先？一，這是主耶穌最大嘅命令。主耶穌話：愛神同埋愛人如己，就係所有命令入邊最重要嘅。我哋愛神，自然就會愛神所愛嘅人。馬可福音12章31節話：其次就是說，要愛人如己，再沒有比這兩條誡命更大的了。所以耶穌係睇我哋愛人如己睇得好重要噶。二，活出基督生命的見證。當我哋用實際行動去愛人，人哋就會喺我哋身上面，哇，見到耶穌嘅愛啊！我哋就好似耶穌咁樣去愛佢哋，成為好有力嘅見證。三，帶來真正嘅喜樂同滿足。你有冇試過啊？付出愛嘅時候，喺你幫到人嘅時候，關心到人嘅時候，你個心啊特別喜樂同埋滿足嘅，好似仲開心過嗰個人咁啊！呢種快樂係錢都買唔到噶。四，建立美好嘅人際關係。哇！你有冇識得一啲人呢？好識得關心人噶，就係咁咯。識得愛人如己嘅人呢，你都好鍾意親近佢噶喎。如果我哋都好似佢哋咁樣，好似耶穌教我哋咁樣去愛人如己，自然就會有好多人鍾意親近我哋。我哋嘅人際關係同人嘅相處都會越嚟越好，同埋會滿足到、享受到同人之間嘅相處。簡單嚟講，愛人如己就好似落雨擔遮咁樣咯，唔單止顧到自己唔淋濕喎，見到隔離嗰個冇遮，都會遮埋人哋一份咁樣咯。大家互相照顧，真係好甜蜜，好 sweet 啊！主耶穌就好想我哋咁樣喺佢嘅愛裏邊
去愛其他人，好似愛自己咁樣，去愛人如己，俾我哋唔單止可以見證神嘅愛，仲可以喺付出同埋彼此去承擔嘅時候，享受到呢一份同人嘅甜蜜嘅關係。哇，真係好好啊！咁究竟點樣實踐愛人如己嘅生活呢？點樣實際？點樣實踐啊？好啦，記住呢樣嘢，有愛人如己三式咁就得㗎啦。第一式，從心開始，學習接納同埋體諒。嗱，你幫下你個心，我哋愛人如己，首先係從我哋嘅心開始。我哋都知道，我哋人呢唔係完美㗎嘛，我哋自己都有缺點啦，係咪啊？咁其他人都可能有唔完美嘅地方㗎，我哋就學習接納其他人嘅唔完美，好似我哋都要接納自己嘅缺點一樣咯。等我哋個心知道啊，其實呢大家都好愛對方㗎，不過大家都真係唔完美嘅，咁我哋嘅心就會多啲接納同埋體諒㗎啦。我哋又要將心比己咯。咁當我哋一啲嘅狀況出現嘅時候，我哋就試下轉個身先，去試下當自己係佢，喺佢嘅角度嚟諗下啊，如果我係佢，如果係我嘅話，我又會點樣呢？咁樣有可能有新嘅睇法喎，又有唔同嘅感受，呢個真係好有智慧嘅做法嚟㗎。我哋嘅心又係紀念下人哋嘅需要啦，可以為人祈禱，默默咁樣為佢哋禱告。譬如可能知道佢哋煩緊啲事啦，或者屋企有啲變化，或者身體有啲需要，或者有其他唔同嘅嘢面對緊嘅時候，我哋就為佢禱告啦，去求神祝福佢。呢個都係愛人嘅開始嚟㗎，從個心入邊去記掛一啲人嘅需要，從個心嗰度去為佢禱告祝福，從個心嗰度去關心人，做一個開始。第二式，用口建立，講造就人嘅說話。哇，說話真係好重要喎，大家係唔係啊？你覺得講嘢係咪好重要啊？講咗一句好嘅說話，自己聽到人哋對我哋講咗一句好嘅說話，係咪個心呢就即刻開心晒，個人都有返朝氣咁啊？所以我哋都要學習講多啲鼓勵嘅說話。譬如話，哇！你今日件衫好靚喎，着到你好精神啊！哇！你整嘅蘿蔔糕真係超好食啊，好好味，好鍾意啊！你今日揀嗰首歌好好聽啊，好觸動我嘅心啊！我哋講多啲鼓勵嘅說話，去彼此建造，少啲講批評嘅說話。就算係見到人真係有啲嘢做得唔係咁妥當，我哋都學習用溫柔嘅方式提醒佢。我哋一齊學習溫柔，用溫柔嘅方式睇下幾時同點樣同佢講係最合適嘅呢？我哋唔知道點講嘅時候唔緊要，我哋問下聖靈，聖靈啊聖靈，我係咪要同佢講啊？我應該點樣講啊？幾時講啊？你俾我用好似聖靈你嘅溫柔嘅方式去提醒佢啦。有陣時，我哋又可以主動熱情咁同人打招呼㗎喎。見到人嘅時候，主動微笑講聲，喂，早晨啊 ，Hello， 歡迎你。簡單一句問候，已經好溫暖㗎啦。第三式，以手行動，伸出援手幫助人。哇，你知唔知你可以幫到好多人㗎？我哋有唔同嘅方式，唔同嘅能力可以幫助人㗎。譬如我哋可以分享我哋自己有嘅嘢啦，將一啲嘅水果啊、食物啊、日用品啊、你知道嘅嘢啊，哇，同埋咧一啲你有嘅資訊分享俾有需要嘅人。你話係咪好好啊？佢哋話，哇，真係多謝你啊，我都未試過啊，好正啊，唔該晒你啊，你真係幫咗我，我都唔知邊度搵呢啲資料啊。Thank you, thank you。我哋又可以主動幫忙。見到人真係拎啲嘢好重啦，或者有啲嘢呢未做到，或者需要幫助嘅時候，我哋就主動去幫佢先。知道人唔舒服，
我哋就可以幫佢手買下餸啊，幫佢按下摩啊，捏兩下，關心下佢，又為佢祈下禱，咁係咪好正呢？我哋又可以花時間陪伴佢哋啦，特別係一啲自己住嘅長者，我哋可以約佢飲下茶啦，傾下偈，同佢去公園嗰度散下步，俾啲時間同佢一齊。原來俾時間陪人，呢個係最寶貴同埋好寶貴嘅愛心行動嚟㗎，因為時間就係代表我哋嘅生命，我哋將我哋生命陪伴人，天父就看為係好寶貴嘅、好重要嘅服侍嚟㗎。約翰一書3章18節話：小子們啊，我們相愛，不要只在言語和舌頭上，總要在行為和誠實上。好啦，我哋今日講咗好多關於愛人如己嘅好處，同埋點樣去愛人如己。而家我哋就講啲小貼士俾大家聽下先。要好好咁實踐愛人如己，首先我哋可以從身邊人開始，我哋先學習愛你最親近嘅人，譬如係你嘅屋企人啦、你嘅鄰居啦、教會嘅弟兄姊妹，由你近嘅人開始去學習愛佢哋。量力而為，我哋呢唔需要勉強自己做我哋能力以外嘅事㗎。小小嘅行動，你有享受到嘅，你有做到嘅，就已經好可貴㗎啦。天父都睇喺眼裏邊，看為貴重㗎。唔好計算，愛心付出，唔好諗住要人回報喎。我哋甘心樂意嘅付出，神係好喜悅嘅。神會記得喺佢本簿度話：哇，真係好啊！你為咗我去陪呢一個人，你為咗我去同佢分享你有嘅食物，神就會記低，神會回報你㗎。神好喜悅啊！接受幫助，愛人如己都包括我哋自己學習接受人嘅愛心同幫助喎，都要俾人哋有機會去實踐佢嘅愛心。我哋都要有機會去接受別人嘅幫助，咁有時我俾你，有時你俾我，我又俾你，你又俾我，咁互相去彼此相愛，咁就真係好甜蜜，同埋越愛越強壯啦。總結，各位老友記，愛人如己係一份又好實際又蒙福嘅功課。從今日開始，我哋就一齊學習用心、用口、用手嚟愛身邊嘅人。等更多嘅人喺我哋身上面感受到天父嘅愛同埋溫暖啦！祝福大家！